兩個出咗海關啦，真係離開咗日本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諗住喺禁區行下先，因為仲有啲手信未買。因為啲朋友 order 咗要食某啲嘢，我懶得喺出邊買拎入嚟。我唔知呢度，我最驚係呢度冇得買。首先就係 Chris order 嘅 Tokyo Banana， 雖然佢話好似食咗好多年好無聊咁，但係都好似要買一個俾佢食咁好啦。我1100蚊買咗15個，我1100蚊買8個，因為佢唔同㗎，呢個係香蕉啊，呢個有香蕉入邊嘅，呢個係餅乾嚟㗎。買2盒咯。其他人未必中意食呢個。我未食過呢樣嘢。呢個未必需要派街坊，因為好多人覺得佢好無聊。平幾多喺日本買呢一個？日本機場嘅呢啲嘅 shuttle 都有音樂嘅，仲係咁輕快嘅音樂。我哋兩個咧就喺度聽住呢個音樂向前行嘅時候，冇留意到後面有車，但好搞笑。我哋喺度行，後面有個背景音樂跟住我哋。咁你仲好似好輕鬆咁樣喺度跳下舞，哇！同埋咧，佢呢架車咧係唔需要俾錢嘅，呢個係俾啲傷殘啊同埋啲長者用，我覺得呢個服務幾好。而家冇嘢做就入 lunch 先啦，6:45。有好多種唔同 style 嘅位俾你揀，睇下你想從邊都得。呢邊就係廁所，5樓咧仲有個 changing room 可以換衫嘅。咁頭先就周圍行過個 lounge 啦，呢度係有2層嘅 Sakura Lounge， 4樓到5樓。咁我未落4樓啦，等落4樓睇下先。咁我哋而家喺5樓 Sky Lounge 咧，就係可以望住出邊啲飛機嘅。咁就近咗窗邊嘅位置坐。距離我哋登機仲有2個幾鐘嘅，所以就好多時間。頭先一開始就入嚟就即刻見到啦，有好多唔同嘅走水服務啦。成個 lounge 5樓咧有3-4個咁嘅走水 station， 咁佢哋唔使用嘅。喺雪櫃攞隻杯放入去 step 度。水真水，哇！啲水咁黃嘅，佢身體唔好，飲水。飲多啲水啊！記住。咁兼且一入嚟右手邊係嘢食區，就可以喺嗰度攞嘢食，有麵包類嘅嘢食。今日可以嗌嘅嘢食，你想 order 都得嘅，因為咧每一張台咧係有個 QR code 嘅。首先 scan 咗個 QR code 啦，即係再叫你再 scan 你個 boarding pass 嘅。scan 好2樣嘢咧，你就可以入到嚟呢一個畫面嘅啦。你可以嗌嘢食之餘咧，你就可以 book 沖涼嘅。我啱啱就 book 咗沖涼，因為今日喺出邊行咗成日，所以而家個人非常之流。但係沖涼喺樓下嘅，好似到你嘅話咧，你就要落樓下沖涼嘅。Qantas Lounge 咧，如果喺澳洲嘅我都冇興趣入，係真係日本嘅去用 JAL 呢個 lounge 我先有興趣入嚟睇下。其實佢有2層㗎，呢一層係安靜，因為可能冇乜人。羽田真係冇乜機，大家都隔到好開咗啦。不過都有個習慣啦，就係日本人咧喺呢啲嘅公共場所就唔可以講電話。如果講完呢個 lounge 唔可以講電話啦，係有專門嘅講電話房。呢一個咧就係我喺呢度嘅第一層。咁呢個係一個梅酒，呢個係初牙嚟嘅，係一個杏仁豆腐做甜品。可唔可以俾多少少我？呢個杏仁豆腐好似細碗咗少少。有6個鬆，1個飯加個湯嘅，耶！Kevin 係一個意粉，點解佢頂我想食意粉嘅？要離開日本食意粉？因為叫你呢個當有飯就飽，呢度一篤冇咁飽嘛。咁我等上到飛機，紅一聲又食嘢咯喎。但係我想食一個日本餐，最後嘅日本餐啊嘛先。又冇講最後日本餐嘅，有錢就得㗎啦，有錢就可以食多次啦。冇嘅嘢，呢個係我冇嘅嘢，唔使諗啦，冇。有嘅，冇嘅，冇嘅。我哋食完第一餐喺度，冇食，定係因為好耐冇食過西餐？我都冇食過西餐。頭先啊，我話你食，做咩又食西餐啊？你食完一啖之後都，哦，因為喺10幾日日本之類咧，我哋兩個都盡量減少避免接觸到西餐，最多係炸雞，但係炸雞都有日食炸雞㗎嘛。炸雞都食過一次啫嘛。係啊，全部大部分真係食拉麵啊，日本餐咁樣嘅。咁但係頭先喺呢個 lounge 食咗一啖意粉之後，佢個意粉唔係特別好食，食咗一啖就覺得，好耐冇食過西餐，真係唔得。
我要忍住，我要喺日本嘅時候盡量都食翻啲日本餐。即係意思係咪話咧，入咗澳洲領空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食個西餐？即係聽日個早餐，聽日早餐就食西餐，食個蛋 scramble egg 嗰啲，一般都係 scramble egg 嘅係啦。咁但係如果今日夜晚個餐，可能都盡量揀翻日本餐，因為我只可以日本食。咁要飲翻啲 sake 先至可以做一結尾。係啦，咁我就食咗一個日本嗰個 set 啦，咁佢其實普普通通啦，佢有個明太子嘅，幾好食嘅，佢唔係好鹹。咁之後仲有嚿魚啦，嚿魚都 OK 嘅，甜甜地咁樣。之後其他好簡單嘅配菜，最後我一定係另外 order 咗嗰個杏仁豆腐。日本啲杏仁豆腐真係好好食。杏仁味足到咧，好食到咧。其實我都唔介意食杏仁豆腐嘅，但係因為咧平時食開咧就偷工減料嘅，但係因為呢啲真材實料嘅關係咧，佢啲味咧就特別強勁咁咯，所以我就 Kevin 斟咗杯梅酒俾我得，我哋係琴日開始先識飲梅酒，因為我哋喺琴日之前都從來未飲過梅酒嘅。我見好多女性都中意飲梅酒，我都呢個問號咗好耐㗎啦。咁我就所以就特登前日啦買咗一樽嘅好細樽嘅初人梅酒試下嘅，跟住琴日開嚟飲真係好好飲啊，酸酸味味咁樣。但係以前咧我唔會飲梅酒，因為以前咧我會一聽到梅酒呢個字咧就梅。一定係酸，所以我就永遠都唔會叫梅酒啊呢樣嘢。同埋我覺得呢啲咧酸酸味味又甜係好易入口，但係我覺得咧飲得越快咧就會越容易醉。係咁尋日覺得梅有冇食？梅就因為佢浸過咗就唔係好酸嘅就係咯梅，但係 OK 嘅，即係有啲酒香，有酒香有梅味咁樣嘅。今次個旅程咧就搞識我，其實原來梅酒幾好飲，開發咗你嘅新領域。係啊，開發咗一個新領域，唔使淨係飲 sake 啊嘛。但係反而我哋今次咧，我哋喺日本咧冇飲過日本燒酒呢樣嘢。係啦，因為日本燒酒酒太濃啦，45度咧加冰咁，因為我哋兩個好少飲 whisky on rock 咁樣。我哋好少飲原因，因為我哋每日咧都啲行程跑得好緊要，不能夠飲太多。但係因為 sake 咧仲可以有能力可以sake 冇咁濃啊嘛，因為 sake 好似紅酒咁都係10零個 percent 嘅，都仲可以。但係嗰啲40幾個 percent 咧，我真係唔覺意飲多咗嘅話就爆咗咧，第二日咧就真係冇咗。又要加冰啦，咁雖然每一間酒店攞冰都好方便，自己全部有冰機自己出去攞。我哋住咁多間酒店，每一層都自己有冰機嘅。暫時都係真係未飲過日本燒酒，呢個都有嘅。呢一個 lunch 裏面有幾支燒酒，冇嘢㗎，試下咯。唔係試下，俾錢再嚟。唉，好啦，咁我哋兩個而家咧就繼續坐喺度睇住飛機咧上下網，等緊我哋兩個沖涼嘅時間。依家真係好落寞嘅人。我本來諗住沖完涼先食飯嘅，但係睇佢嗰個速度咧，雖然我係一開始 booking 係12啦，咁我就諗住佢應該都唔會太耐嘅。但係頭先食完個飯出到嚟咧，好似都係第6個鐘睇緊。換翻件長袖衫啦，翻到墨爾本應該幾凍下嘅。咁我哋咧就等沖涼啦。我沖涼嘅時候再同大家介紹沖涼房俾大家睇下啦。終於排到沖涼啦！我落翻嚟4樓嘅時候，去到門口佢就俾一個 pass 我先嘅。係啦，呢度就係個沖涼房，好簡單嘅一個沖涼房，有牙刷準備好俾你啦，有風筒，有毛巾，咁一個沖涼房。如何？沖完個涼舒服，爽歪歪，而家可以飲酒。因為今日我哋兩個由10點幾已經喺出邊行啊嘛，去咗築地，即係流咗成身汗，所以而家沖完個涼之後，即刻舒服晒個人，清神爽利咁可以上機好好咁瞓一覺。同埋咧，佢嗰個沖涼梘液啊、洗頭水咧好香，因為我頭好落，我冇洗面嘅嘢啦，咁我就用咗沖涼梘液去洗個面。一定要洗面，頭先塊面係淋到咧係揩落去都舒服嗰啲嚟。最後一杯酒啦，飲完呢杯酒就差唔多可以登機嘅。上到嚟我個位啦，睇下呢度幾闊落，呢個1.83米嘅人非常之充足嘅位置啊！好簡單，有張被，呢張感覺都係被，呢個我諗應該係床單嚟嘅，咁到時要鋪床用嘅。喺呢度係今日嘅餐，今日食咩咧？我可以揀定早餐嘅，咁到時咧就唔需要煩啦。如果唔想食都可以話俾佢聽嘅。呢張凳嘅控制啦，後面有叉電位。headphone 插電同埋呢個國際慢用頭，所以非常之方便。
咁當然有需要有閱讀燈，咁有啲水，個咁嘅袋，裏邊有對襪、牙刷，同埋呢一包咧有 hand cream、face cream 同埋唇膏喎，都幾好喎，齊晒。仲有一對耳塞，我都唔知今日瞓唔瞓到覺先。佢仲有件睡衣添。第一次坐喺 business class 真係好舒服，唔怪之好多人都話啦，你坐過一次之後咧就唔想再翻轉頭啦。點解我哋今日會坐 business class 咧？其實我哋唔係買㗎，你飛嚟嘅時候都係坐 econ 咁，但係只不過因為我哋見我哋行李有啲多，買得有少少多嘢，咁本身都諗住用分換行李㗎啦，咁可以加多一件行李，但係發覺換行李嗰個分數咧，同換個 upgrade 咧係差唔到幾多嘅啫。咁我哋就決定不如試下換 upgrade 睇佢俾唔俾我哋啦。咁最後佢俾我哋，所以就今次有 upgrade 呢一個故事啦。咁我相信都係近期之內唯一一次嘅啫。應該短期再去旅行應該都係繼續飛 econ 嘅啦。啲窮人繼續飛下 econ 啦。今次咧10.5小時飛翻墨爾本，就希望可以舒服啲啦。因為嚟嘅時候冇問題嘅，嚟日本因為係日頭飛夜晚到，咁我全程都喺度剪緊片嘅啫。但係今次係夜晚機，朝頭早到嘅時候，我希望可以瞓到一陣。因為頭先飲得太多酒啦，我就問佢攞咗杯 sparkling water 唞下先。頭先個服務員好得意啦，就話：你填好個早餐啦，係咪啊？咁睇一睇，冇問題嘅。咁你支筆可以攞走下去㗎，我哋好難得單機咁多筆今日，佢就叫我拎走埋支筆啦。咁佢張台咧就係撳掣彈出嚟嘅，用完咧就咁推翻入去，啪翻一聲就搞掂啦。咁呢一度咧打開就有塊鏡。有塊鏡之餘咧，仲有個 remote control for 個電視機嘅，已經可以開始睇電視㗎啦。未決定好要睇啲咩。飛到上半空咧，我就可以開始試下啲掣啦。我想瞓低少少，第一次喺架飛機度瞓低晒啊！最後係最舒服咁樣晾起呢個位，望住大髀，即係可以伸住隻腳，然之後就等食飯啦。最舒服嘅一樣嘢就係可以咁樣動起隻腳睇電視，好似翻到屋企咁。準備開始食飯啦！咁今日咧最後一餐我都揀咗日式，喺日本上空食個日式，結束呢一個日本旅程嘅。而飲咧我就叫咗杯 sake。And the water as well for you? Oh yes, please。咁我哋就睇下喺飛機上邊嘅日本菜好唔好食啦！全部都係細細件嘅嘢，麻醬菠菜，一個凍豆腐，呢個係一個好熟悉嘅味道係咩呢？沙甸魚嘅味道。雞蛋，一隻蝦，隻蝦係凍蝦都幾好食，係甜品嘅和果子，仲有件吞拿魚。咁佢俾一個前菜我之後咧，就去幫其他人搞佢哋其他啲餐啦。搞掂之後咧，就翻嚟我呢度咧，就俾嗰個煮餸我啦。三文魚有啲 pickle， 有個和果子，仲有個 miso soup。咁佢見我飲酒飲得咁快咧，成支酒拎埋過嚟俾我啦，非常之好。我啱啱就食完個 dinner 啦，個魚原來係三文魚嚟嘅，係嗰啲煎嘅青魚。不過始終因為係飛機餐啦，佢熟咗，雪凍佢，再攞翻上嚟飛機，比起你喺日本食嗰啲新鮮嗰啲，呢條魚有啲乾嘅。最後仲有個甜品，我估唔到個甜品冇咁甜嘅，但係佢個紅豆沙餡就好少，要食到好中心先會有個紅豆沙。而家仲有好似仲有7個鐘頭嘅航班，咁可能就差唔多執下嘢可以刷下瞓覺啦。喺我瞓緊覺瞓低晒嘅時候，突然間有人嚟探我，探監咯你。Qantas 呢個位真係好闊，因為咧連我米8瞓直咗之後都仲有空位。我唔明白咯，因為我亦都係夠位嗰個咯。我完全冇頂腳嘅問題喺呢度，非常之好。咁就諗住睇埋呢一集，咁就可能差唔多瞓下覺，試下喺架飛機上瞓覺。希望成功。係啦，再見啦，拜拜。早晨啊，大家叫做瞓咗5個鐘啦，唔係瞓得特別好，瞓下上下。咁而家咧仲有個幾鐘就到 Melbourne 啦。啱啱空姐就叫咗我起身食早餐，呢個就係我揀嘅早餐。佢係有張早餐紙叫你自己剔上食啲咩，蛋 on toast 啦，一個沙律加 yogurt， 一杯咖啡同個果汁嘅。我哋翻到嚟墨爾本亦都入咗境啦，順利，我今日開行李非常好。我未開機嘅時候，我已經瞌緊眼瞓。食完嘢同你講完幾句之後，
我就要翻咗去分位咗啦。今日大眼嘅時候就係俾人開燈，因為我個位咧好多人行嚟行去，都出入啊，廁所出入都係嗰個位置，碌下碌下咁碌咗一晚。我個位就相對少啲人行。你哋嗰邊後面安靜啲我覺得。不過係喺我後面嗰個小妹妹係咁講嘢，講咗成晚。係。邊個同佢講嘢問題？佢同佢媽，但係佢阿媽講嘢好大聲，佢講嘢好大聲。今日個機師唔知有咩事，好趕時間翻屋企，10分趕。佢由上機開始已經話：我哋今日會好早到墨爾本嘅啦。咁之後就真係用咗9個零鐘就飛到翻嚟。咁今次嘅日本之旅咧，就應該就喺呢度結束啦。咁我哋就喺度同大家講聲拜拜啦，拜拜。下段片我都唔知可以再做啲咩啦，翻嚟墨爾本之後。求建議，求建議。好啦，拜拜。